哇！變形金剛呢個幾勁啊，都唔及呢個咁勁，因為呢個係被動嘅。關於被動同埋主動，諗起人類係萬物之靈，應該係有自主之權。咁係咪真嘅呢？有人話環境好嘅，我哋就會前進；環境唔好嘅，就會退步負面。我哋嘅婚姻生活美滿，孩子聽話，我哋嘅事業有成，朋友時時請我哋食飯傾偈，我哋就會開心啦。但係如果我哋嘅環境係婚姻失敗，孩子唔聽我哋話，我哋嘅事業失敗，我哋嘅冇錢，我哋朋友棄之我而不顧，我哋就會負面消極，有抱怨，係咪咁呢？為呢事情，我祈禱喺祈禱裏邊有隻經文，去使我哋明白到、了解，原來咧神創造萬物有對立，希望我哋從好嘅環境中、唔好嘅環境之中，都根據自己對良好事物嘅追求、渴望，做啲正面、積極、有愛、和平、樂觀嘅事情。有時候我都自己都會為咗負面環境做啲消極抱怨嘅嘢，但係耶穌基督嘅贖罪犧牲曾經喺我負面嘅環境裏邊讓我跳翻出嚟。咁後尾我明白到我應該用自己正面積極影響力影響家人、朋友、孩子。但係當我影響力嘅發揮出嚟嘅時候，我哋嘅太太、我哋嘅配偶、我哋嘅孩子、我哋嘅朋友都有自主之權嘅喎。如果佢哋因為自己負面嘅環境去選擇唔理我哋嘅正面影響力，由得變成負面，我哋唔可以抹殺佢哋嘅自由選擇權嘅。但係神講過，智慧接受更多智慧，智能依附智能。我哋嘅美德會讓我哋會喜愛其他美德，我哋真理擁抱更多嘅真理。有愛和平善良嘅人，就會對嗰啲嘅善良仁慈嘅人特別憐憫體恤。所以神一定會安排一啲同我哋願意悔改進嘅人喺埋一齊。所以希望大家能夠承受呢個自主之權，成為正面積極